澳洲好多地方都係美食沙漠，住喺 Tasmania 北面，環境係舒適嘅，冇乜生活壓力。但真心講呢，唯一嘅缺點就真係冇乜好嘢食啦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呢度飛去 Melbourne 機程都唔使1個鐘。呢次就試咗一間正宗港式點心，叫做點心亭 Eric's Kitchen。睇下個 menu 全部都係港式嘢。牆上面掛咗啲好有香港特色嘅袋，我就叫咗曲奇皮蛋撻、凍奶茶、鮮蝦腸粉、菠蘿油、糯米雞、牛肉球。啲牛肉球真係好好食。其實咧，全部嘢都好好食，尤其是我呢啲咧住喺小島上面嘅人，間唔中食到啲 Asian food 咧已經好滿足噶啦。更何況佢真係好好食，價錢又相宜，仲有好多 frozen 點心外賣。如果住喺 Melbourne 嘅話咧，買翻屋企雪住佢，想飲茶嘅時候蒸翻熱就搞掂啦。喺屋企都可以隨時飲茶，正啊！